第9條 electricity 嘅題目，咁題目咧就俾咗個圖我哋啦，就係有兩塊鐵板，分別就係 A 同 B 啦。咁然之後啦，正中間嘅位置嚟講咧，就有條繩吊住咗一支棍，支棍咧就係絕緣體嚟㗎，得唔得先？咁就5cm 長啦。咁另外啦，咁呢條棍嘅兩邊嚟講咧就有兩個波，咁兩個波嚟講咧都帶 charge 㗎噃，一邊咧就帶正 Q，另一邊咧就係帶負 Q，咁即係話佢哋嘅 charge 嚟講咧個 magnetic 係一模一樣啦。好啦，然之後啦，題目就話如果個 EHT 係冇開嘅時候嚟講咧，我哋碌棍同嗰兩塊 metal plate 嚟講咧係 in parallel 㗎噃。當我哋個 EHT 係開咗嘅時候嚟講咧，我哋咧嗰碌棍咧就會係旋轉咗20度啦，就好似 A part 呢一幅圖所畫嘅咁嘅模樣㗎。OK， 好啦，A part 嘅部分嚟講咧，佢就叫你畫翻喺呢兩塊 metal plate 中間嘅 electric field。OK， 好啦，首先嚟講，我哋會知道啦，駁咗電之後，我哋兩塊 metal plate 之間會有個 electric field 啦，跟住啦，因為有個 charge 喺個 electric field 入邊啦，所以啦就會產生咗一個 electric force 啦，係咪先？好啦，而家我哋正 Q 嚟講啦，就走咗去我哋嘅右手邊喎，咁所以啦，其實咧就會有個 electric force 咧就指去右手邊，就係扯咗正 Q 去 B 嗰邊㗎噃。OK， 好啦，然之後啦，下面嚟講咧就相反啦。我哋負 Q 嚟講咧，就係去咗左手邊，即係話有個 electric force 嚟講咧，就係掹佢去左手邊㗎噃。OK， 好啦，點解我呢兩個 force 嚟講都叫 Fe 啊？個原因就係佢哋個 magnitude 嚟講咧係一模一樣㗎噃。點解啊？嗱，因為啦，我哋個 electric force 嚟講咧，其實就會係等於我哋嘅 E field 啦，乘翻我哋嘅 charge 啦。首先啊，我哋喺 parallel plate 所產生嘅 E field 嚟講咧係 constant 㗎吓。OK， 所以啦 E field 係 constant 啦，然之後啦，我哋嗰兩個 charge 嚟講咧，個 magnitude 咧都係一模一樣㗎噃，即係話 in magnitude 嚟講咧個 charge 都係一樣㗎，咁所以啦，佢哋個 electric force 個 magnitude 嚟講咧，其實咧都會係咩啊？一模一樣㗎噃。OK， 咁所以啦，我兩個咧都可以叫做 Fe 咁解啦，因為佢哋係 same magnitude 㗎噃。OK， 好啦，扯開咗話題啊吓，翻嚟我哋個 E field lines 嗰度先，要畫 E field lines 嘅話，我哋首先要知道究竟 A 同 B 邊一邊係正極，邊一邊係負極㗎噃。OK， 好啦，我哋啦會知道啦，同極咧就係相距，異極就係相吸㗎嘛。如果我哋睇下正 Q 嘅話，正 Q 咧就走咗去右手邊喎，咁應該咧右手邊就會係負極啦，而左手邊咧係正極嚟㗎噃。OK， 咁你當然啦可以用負 Q 咧嚟判斷㗎噃，因為咧負 Q嚟講咧走咗去我哋嘅左手邊啦，咁所以啦左手邊應該係正極啦，而右手邊自然就係負極啦，得唔得先？好啦，我哋知道咗正負極之後咧，我哋就會知道 E field lines 嘅方向咯噃。首先我哋又畫咗一啲嘅平行線先 ，OK， 而呢啲平行線咧係要 perpendicular to 我哋 AB 㗎噃。OK， 咁我哋咧就畫一畫先，大概啦，係咁嘅模樣咯噃。另一個重點係啲乜嘢啊？就係話我哋嗰啲嘅橫線啊，嗰啲嘅 spacing 咧係要一模一樣㗎。OK， 咁先至可以代表住我哋個 E field 咧係 constant 㗎噃。OK， 好啦，然之後咧我哋要畫埋啲箭嘴㗎。我哋嘅 E field lines 一定咧就係由正極走去負極㗎，咁所以咧啲箭嘴一定係要由 A 指去B㗎噃。OK， 咁我哋咧就畫齊晒4條線嘅箭嘴啦。OK， 咁我哋咧就完成咗 A part 嘅部分㗎咯噃。OK， 好啦，跟住咧就到 B part 嘅部分啦。咁佢就話我哋而家 A 同 B 之間嚟講啦，個 PD 就係5K 伏喎。OK， 咁我哋寫低先啦。個 V 嚟講咧就係5K 啦，即係5000伏嚟嘅。OK，好啦，然之後啦，我哋嗰兩塊鐵板嗰個嘅 separation 嚟講咧就係10cm，咁即係話我哋個 D 嚟講咧就係我哋嘅0.1米啦，就係我哋嘅10cm啦。好啦，跟住仲有個資訊㗎，佢就話我哋嘅 force due to 我哋嘅 electric field acting on 我哋個 sphere 嚟講咧就係2×10嘅負5次方個 Newton㗎噃。咁呢一個 force acting on 我哋嘅 sphere due to 我哋個 electric field 其實就係講緊我哋呢一個嘅 Fe 啦，得唔得先？所以啦，我哋呢一個嘅 electric force 嚟講咧，個 magnitude 就係2×10嘅負5次方咁多個 Newton咯噃。OK， 好啦，另外咧題目一開始已經講咗㗎啦，我哋呢碌棍個長度嚟講咧就係我哋嘅5cm嚟嘅。OK， 咁所以啦，我哋都 mark 埋啦。我叫佢做 L 先算啦 ，L 就會係我哋嘅0.05米嚟嘅啦，得唔得先？好啦，我哋 mark 低晒咁多嘅資料之後咧，我哋就睇睇題目問啲乜啦噃。咁B 一 part 嘅部分嚟講咧，佢就叫你係計翻喺我哋呢一個圖嚟講
我哋嗰支 walk 所受到嘅 moment 係幾多咧？好啦，咁我哋嘅 moment 係點樣計咧？我哋研究咗幅圖先。嗱，我哋支棍咧，其實就會沿住佢正中間嘅呢一點啦，就係旋轉啦，就順時針咁轉噶噃。因為咧，我哋咧係有兩支 force，兩個 Fe 係令到佢咧可以係順時針咁轉啦。咁呢兩支 force 嚟講咧，就會係形成咗一對嘅 couple 啦。OK，咁呢一對 couple 所帶出嚟嘅 moment 應該係點樣計啊？其實啦，都係我哋嘅 force 乘翻我哋嘅 perpendicular distance 嘅啫。OK，好啦，咁個 force 嚟講啦，就係講緊我哋呢一個嘅 electric force 啦。所以啦，我哋就會代啦2×10⁻嘅負5次方啦噃。好啦，咁啊，然之後咧就要乘翻我哋個 perpendicular distance 咯噃。咁我哋呢一個 distance 就係講緊碌棍嘅長度啦，咁但係嚟講啦，我哋個 distance 係要咩啊 ？perpendicular to 我哋呢兩支 force 噶嘛，所以啦，我哋實際嚟講咧係計緊呢一個嘅長度。咁呢個長度點樣計啊？咁我哋啦畫翻一個直角三角形咧，我哋就知道噶啦。OK，咁我係咁以畫個直角三角形出嚟啦。OK，好啦，咁而家我哋碌棍咧就係打斜噶嘛，即係話碌棍嚟講咧就係呢一條線啦。咁呢一條線嘅長度就係乜嘢啊？0.05米啦，我哋啊 mark 低先。好啦，咁啊，然之後啦，我哋呢一隻角嚟講咧，其實咧就係我哋嘅20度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嗰兩支 force 嚟講啦，就會係乜嘢啊？就會係咁嘅方向啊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即係話我哋嘅 perpendicular distance 就係講緊呢一條線嘅長度咯噃。OK，咁呢一條線嘅長度點樣揾啊？其實咧就係我哋嘅0.05啦，乘以我哋嘅 cosine 啦，就係20度噶噃。OK，好啦，咁所以啦，我哋呢個 D 嚟講咧，就係代翻我哋嘅0.05啦，乘以我哋嘅 cosine 20度啦噃。OK，咁呢一個啦就係我哋呢一對 couple 所做出嚟嘅 moments 嚟㗎啦。OK，咁啊剩翻嘅嘢就係撳計數機啦。你應該會撳到啦，就係我哋嘅9.40啦，就係乘以10嘅-7個 Newton meter 㗎噃。OK，好啦，咁我哋咧就搞掂咗我哋 B 一 part 嘅部分㗎啦噃。OK，好啦，跟住咧就到 B 2 part 嘅部分啦。咁佢就叫你計翻我哋個 E-field strength。OK，好啦，咁其實啦，我哋個 E-field strength 嚟講咧係點樣計啊？喺 parallel place 嚟講咧，其實就會等於啦。我哋個 potential difference 除翻我哋嗰兩塊鐵板之間嗰個嘅 perpendicular distance 噶噃。OK，好啦，咁我為咗避免呢個 D 同上面呢個 D 混淆嘅話咧，我將上面呢個 D 咧就改翻做 L 啦，就係 cosine 20度先。OK，好啦，咁啊得嘅話咧，咁我繼續翻 B 2 part 咯噃。咁我哋而家 set up 咗計 E-field strength 一個嘅公式啦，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代數字啦。我哋題目已經係俾咗我哋 A 同 B 之間個 PD 我哋啦，就係5000啦，係咪？咁啊，然之後啦，就除翻嗰兩塊鐵板之間嘅距離就係0.1米啦。OK，咁所以啦，我哋個 E-field strength 嚟講咧，就會係我哋嘅5萬嚟噶咯噃。咁我哋俾埋個單位佢啦，就係伏，跟住啦就係 meter 嘅-1次方咯噃。OK，咁我哋咧搞掂埋 B 2 part 嘅部分咯噃。好啦，跟住咧就到 B 3 part 嘅部分啦。咁佢就叫我哋計埋我哋個 charge Q 嗰個 magnitude。OK，好啦，咁我哋仲有啲咩資料未用啊？我哋仲有個 electric force 未用喎。OK，咁其實啊，我哋個 electric force 嚟講咧，就係我哋嘅 E-field 啦，乘翻我哋嘅 charge 啦。OK，咁其實咧，我哋一開始咧已經係講過噶啦噃。OK，好啦，咁啊，剩翻嘅嘢就係咩啊？代數字嘅啫，係咪先？我哋個 electric force 個 magnitude 就係2×10嘅負5次方啦，就會等於我哋嘅 E-field strength 就係 B 2 part 嘅答案，就係我哋嘅5萬啦。然之後啦，就乘翻我哋個 Q 啦噃。好啦，咁啊，剩翻嘅嘢都係撳計數機嘅啫。你應該會撳到我哋個 Q 嚟講咧，就係我哋4×10嘅負10次方咁多個 Coulomb啦，得唔得先？咁我哋咧就完成埋我哋 B 3 part 嘅部分咯噃。咁啊，成條嘅第9條咧，咁啊亦都係搞掂咗噶啦。